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香港馬馬頻道。大家都知道咧，有啲馬喺比賽或者晨操嗰陣時，個馬尾咧係趌得比其他馬高喎。咁係代表啲乜嘢？同埋係好定唔好呢？咁個馬尾豎起身，當然後裝肌肉就係用緊力啦。咁呢個緊嘅身體語言咧，就代表佢嘅精神狀態係唔係處於放鬆平靜，而係屬於比較高亢嘅，可能係由於好或者唔好嘅情緒導致。咁根據啲專業嘅網站咧，馬抬高個尾咧都係有好多種原因嘅。咁啊，包括可能好嘅情緒就係 excitement 啦，好興奮，或者係你幫佢按摩到佢好舒服，佢可能都會趌起少少尾嘅。咁假如係唔好嘅情緒，佢都有可能趌尾，譬如包括佢驚啊，或者佢係發出啲警示啊，或者咧佢就係代表佢而家喺度高度警覺。或者佢係豎尾就警告其他周圍個馬，譬如唔好靠咁埋啊。另外呢，有啲馬佢個後區痛咧，佢都可能趌個馬尾起身嘅，所以要判斷點解佢豎尾咧，要睇埋佢其他嘅身體語言啦，同埋佢當時所處嘅情形。咁另外咧，有啲馬佢係好高速奔跑，或者係忽然間轉方向嗰陣時，都有可能趌高少少個尾嘅，去幫佢平衡。咁就未必代表佢嗰陣時係處於負面情緒。咁所以如果見到一匹馬咧喺晨操或者比賽嘅時候個尾趌得比較高咧，咁都要睇埋佢其他嘅身體語言去判斷佢個情緒係邊一種啦。咁譬如上中呢個綠寶，咁佢個尾係比隔離啲馬咧係高少少，但係佢個耳仔係冇縮嘅，咁應該就唔係處於嗰種警告隔離個馬冇埋咁近啊嗰種緊張嗰種狀態。相信佢趌尾都係一種好亢奮嘅精神狀態下跑得好快，所以佢有啲趌尾嘅習慣咯。咁接住呢，我就分享一段我馬朋友嘅片啦。大家可以睇到，假如個馬係因為開心嗰種興奮而趌尾嘅時候呢，其他嘅身體語言係點樣配合？同埋有時候佢衝得好快，忽然間轉方向嗰時候，個尾呢又真係會舉起身幫佢平衡身體嘅。咁去片之前呢，俾少少 background 俾大家啦。我呢個馬朋友呢，就係香港啲退役賽區嚟嘅，曾經贏過3班1650米嘅賽事，所以個型格都幾靚噶。咁我錄呢段片嘅時候，佢已經21歲噶啦。咁佢就認得我嘅，所以佢入嚟嘅時候，你可以見到佢喺度舐脷，即係想食嘢。咁大家都可以留意下佢，當佢知道佢呢一堂呢唔需要返工，唔使俾人騎嘅時候，嗰啲表情同埋身體語言嘅變化。你拉住，你拉住。我拉住你。喂，閂門啦！你又唔閂門，你又唔俾我閂，你又唔拉住隻馬，你又唔閂門。你個馬揾佢啊！等我去嗰邊，你走嗰邊。好實少少，冇揸持少少啊！咁啊，no，no，no，yeah，OK。
乜鬼嘢啫？如果真輸嘅話，就唔係打；如果打輸嘅話，就整追。冇咁興奮啊！嗰個檔位大檔啱晒喎，300、8號3號8檔。好啦，今集先到呢度先，因為呢成條片其實係差唔多1個鐘咁長嘅，佢都喺度玩。咁我淨係截圖出其中一部分呢，大家可以睇下，當佢喺度殺嘢狂奔嗰時候嗰啲表情呢，真係同佢啱啱入嚟嗰時候好唔同噶。所以你又知我同太陽玩得有幾開心啦。咁希望大家都睇得開心啦，多謝收睇。